誰擔當的主角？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？線索連天網蓋塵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，遺憾亦太多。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是分秒暗藏背後多。如若在觸碰之後，一切掠過，留着千絲的思緒。原物仿似這樣蒸發味道，微妙分析揭示結果。如若在出錯之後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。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呢個咪喪狗？唔排除你哋同佢嘅死有關，所以喺程序上你哋係唔可以參與呢單 case 嘅調查。唔想有咩麻煩嘅，就準備定10萬蚊。睇你個 witness 想勒索你，捉住最出手嗰條友，呢個可能係 witness。好明顯你就係見財起心，謀財害命。我淨係打叫我冇殺佢㗎。好多市民咧食咗你哋嘅食物之後咧，都感到不適，懷疑係食物中毒。我哋要暫時封閉你哋嘅酒樓。扮咩嘢啊？你而家死得未啊？你夠膽你就講，我咩唔夠膽講啊？3個字，劏豬凳。好，阿媽就係食咗你個仔間酒樓啲嘢，搞到食物中毒。佢唔使再指意做生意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唔叫馬國英。而家有個上門揾交嗌啊！國英咁多朋友喺度，你要嘈都唔係呢個時候啊！翻去先啦。你即係幫住隻狐狸精趕我走啫。你嗌邊個狐狸精啊？我阿媽冇名你嗌啊！你嗌佢一句馬大，佢受得稀有餘啊！冇拗啦。Andy，你坐低先啦。扮死博同情啊！咁好戲啊，逼埋眼淚出嚟一笨。你嘈夠未啊？你唔要面啊，我要面㗎。有咩翻屋企先講啦，喺度嘈冤巴閉，仲走？走咪走，死得嗰陣啊，記得叫我嚟瞻仰遺容啊！走啊！Andy，叫我個女唔好嘈啦。點啊？阿媽佢點啊？發燒，我諗送去醫院先。咁耐都唔出嚟，會唔會有咩事啊？頭先阿 Sam 話阿媽可能係食物中毒，如果要洗胃可能要耐啲㗎啦，你唔好咁擔心啦。放心啦 ，Uncle，個醫生阿 Sam 有識嘅，伯母唔會有事嘅。你哋頭先都冇食過嘢，食啲嘢先啦，我真係唔好啊。唔該。如果洗完胃嘅話冇咩事，今日嘅話你打電話，好嘛？唔該晒，我唔該。拜拜。阿媽佢點啊？其實冇咩事嘅，頭先伯母又屙又嘔咧，所以有少少脱水。咁醫生幫佢洗完胃，姑娘就幫佢辦緊入院手續。洗完胃唔係走得㗎啦咩？點解仲要入院嘅？因為伯母身體比較弱，咁怕佢啲菌未清咧會再受感染。二嚟醫生懷疑咧係由服用血性弧菌咧引起嘅食物中毒，所以要抽血化驗，咁安心啲。頭先真係唔好意思，唔該晒咁多位。仲諗住大家開開心心食翻餐，點知搞到你哋添？傻啦，最緊要伯母冇事。其實我同阿爸喺度得啦，你哋可以翻去㗎啦。咁好啊，咁我哋走先啦。有咩事嘅話隨時 call 我哋。啊係啊，啲飲嘢咧可以補充電解質嘅，得唔得？唔該晒。唔該晒。嚟埋坐。咩同阿媽點啊嚇？洗完胃冇咩大礙嘅，不過穩陣喺見留院住幾日啦。有西伯同 Melon 睇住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唔好講住啦，你未食嘢㗎，食啲嘢先啦。喂，跟住 Madam 當年咧，對飯都未試過咁惡㗎。係啦，當住我哋面前兜口兜面，俾人用個3個字勾落嚟喎，勾到飆晒血啦！我望見都驚啦。我今呢單 case 咧，Madam 媽會親自處理，我哋做個沉默的證人。梗係啦，梗係啦。不過關心問多句啦，咁頭先你同阿 Madam 一齊㗎嘛，
佢有冇講啲咩關於嗰3個字嗰啲來龍去脈啊？係咯，其實究竟係咩一回事啫？即係你咁都仲要問嘅？一個女人啊，俾人話佢係劏豬凳啊，就梗係話佢命硬、克夫啊嘛。唉，或者係嗰個女人亂噏啫，你咪亂估啦。喂，唔係喎，表面證供成立嘅喎。如果唔係 Madam 咁正啊，點會冇人睺啊？Madam 佢已經係二奶女，而家又要擔埋呢張凳，都孭得幾辛苦喎。嗱，所以話咧，成功男人背後一定有個女人，成功女人背後一定有個傷痕嘅。唔怪之得 Madam 成日知都唔笑啦，原來佢有一個咁唔開心嘅過去。冇，我見到支筆有個樂字啊嘛，我諗呢支筆嘅背後咧一定有個好快樂嘅故事。媽，醒啦？阿玲啊，你點啊？有冇好翻啲啊？個肚仲痛唔痛啊？唔痛啊，仲有啲攰。唉，日日都係我唔好。阿 Ben 成日話南瓜西米露係佢哋嘅招牌甜品，我諗住俾你試下，點知食出個喎？係嗰間酒樓啲嘢唔乾淨，食壞人啫嘛，關你咩事喎？佢先係罪魁禍首啊！阿 Ben 做生意都係求財啫嘛，佢都唔希望發生啲咁嘅事。大家一家人嚟噶嘛，唔好計較啦嚇。頭先佢話瞻仰遺容記得嗌埋佢啊，係一家人啊，就唔會下就人死啦。芬姐都係緊張阿 Ben 啫，換着如果真係你有事嘅話，我諗我仲餓死過芬姐啊！呢件事就咁算啦。媽，你而家唔舒服㗎，仲下下為人着想，醫生叫你唞多啲啊。我聽你話，我而家即刻唞，不過你聽我話，唔好計較啦嗬。你有兩個咁小氣嘅咩？我真係唔會為咗佢啊，坐住套戲咁笨。係咯，我哋阿 Ben 醒目女嚟噶嘛，你唔使擔心。OK， 我明㗎啦，唔該晒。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再聯絡啊。個律師點講啊？冇，佢話酒樓無牌營業，又話驗到啲西米露有咩溶血性弧菌，案例最高刑罰係罰款5萬蚊，同埋入獄半年。而我係酒樓嘅持牌人，所以我要孭上身。咁咪即係會坐監？間酒樓新開嘅，廚房啲嘢樣樣都新嘅，點會無啦啦話污糟邋遢至得㗎？方唔係嗰死野女啊，唔抵得你做老闆，夾埋啲人嚟整你啊，想玩死你至安樂啊！唔好再講啦，郭英係警務人，佢啲朋友做法定個個都好專業，佢哋做嘢公私分明，唔會亂嚟。你哋係咪要俾人告誹謗先請收手啊？而家係咪我喺自己屋企講嘢都冇自由啊？你咁中意講嘢，你就留翻啖氣教下個仔啊！人做生意佢做生意，你睇佢搞咗佢咩大頭髮出嚟？申請牌照係我拍檔阿東負責㗎。力不到不為財啊！下下靠人就死啦！做飲食最緊係講衞生。好彩今次冇搞出人命啫。如果唔係啊，你成世都唔安樂啊！你都唔知幾時先至可以好似郭英咁生性，唔使我勞氣。哎呀，你揾我仔嚟同嗰隻死野女嚟比啊！嗰兩母女啊，大嘅係惡道，專係做埋晒小動作嚟搶人哋老公；細嘅係陰濕，搞事搞非，理解人哋父子感情，叫佢哋趁地淋快啲去死啦！咁多年前嘅事仲插翻出嚟講，你唔厭嘅咩？我講到老人痴呆，我仲要講啊！嗰陣阿 Ben 未出世，嗰個女人想用我肚嚟箍實你，搞到我哋爭啲離婚，講起啊火都嚟啊！你咪扯到冇雷公咁遠啦！而家係個仔做錯，你仲要幫住佢，你係咪想見到佢坐監？你先至係搞佢，自己唔着仲要踩上門，仲要唔衰嗰句你都唔講。你明知郭英最介意就係嗰3個字，你偏要對住咁多人面前講出嚟，你自己諗下，你係咪應該走去同佢講聲對唔住？你病咗啊？要我同佢道歉？媽咪啊，間酒樓對我嚟講好重要㗎。嗰隻野女，佢講得出咧，做得到㗎。不如我陪你揾佢傾下。使咩你咁低聲下氣啊？喂，如果我同嗰兩母女道歉，佢哋係咪會收手唔再搞嘢啊？人哋根本就冇講過要搞嘢。不過呢個世界係你敬人一尺，人要敬翻你一丈嘅。咩咁兩查過？黃德培7年前喺佐敦開咗間搏擊館，叫戰神拳館。嚇？邊啲啊？黃德培先生啊？係咩事啊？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嘅，有啲嘢想問問你嘅。好。
你練住先，喺呢邊唔該。咩事啊，Sir？ 15年前，即係1993年，你係咪喺慈雲山玉華街12號火龍拳館度學過拳啊？係啊。嗰張 spec 相入邊嘅人啊？冇印象喎。你真係唔識佢？佢叫周長發，10幾年前喺慈雲山行古惑嘅，花名叫喪狗。前幾日俾人發現佢條屍埋咗喺慈雲山配水庫。你再望真啲，睇下有冇印象？唔好意思啊，Sir， 我真係冇印象。睇嚟你要睇多2張相你先記得。佢遇害嗰陣著嗰件 T 恤同你當年嗰件係一模一樣。大家同門師兄弟，你唔會唔識佢㗎係嘛？呢件衫喺我度學拳過，我都要買件嚟上堂㗎啦。上面咁多師兄弟，我點識得晒啊？又或者有人將件衫送咗俾其他人咧？又或者送咗去慈善機構都得㗎，關我咩事啊？唔使咁緊張，身有屎啊！咩身有屎啊！我又冇辦法，你冇屈我喎。啱嘅，着住件 T 恤唔一定要係學員，可能係拳館嘅職員都得㗎嘛。嗰位女職員係咪都喺火龍拳館做過㗎？佢會唔會識得喪狗啊？唔會，阿 Winnie 喺度做咗2年㗎啦。佢之前喺茶餐廳度做收銀嘅，佢點會識得以前拳館啲人咧？係咩？係啊！我醒起啦，佢隻手咧有啲拉咧，好似俾煙頭辣過咁㗎。去邊啊，鳳？有個喪狗咁嘅老公，係人都想忘記啦。係咪啊，周太？係，阿鳳係我女朋友，我哋同居咗4年。你知唔知佢係周長發嘅老婆？我知啊，但係周長發都唔見咗咁耐啦，唔通叫阿鳳等佢一世啊？況且阿鳳根本就話唔想跟佢。咁點解頭先你話對佢一啲印象都冇嘅？我同阿鳳睇新聞，知道佢死咗，跟住啲差人走上嚟，咁我哋驚嘢麻煩，所以話乜都唔知。咁你點樣識周長發㗎？大概16年前啦，我喺火龍拳館度練拳嘅，而喪狗啊成日上嚟打躉，仲帶埋阿鳳添，所以我識得佢。咁咪即係擺明勾二嫂啊！你咪為咗個女人，所以殺咗喪狗啊！你唔好亂講啊！我冇殺人，我92年去咗泰國，一去2年，你唔信可以 check 下。咁你幾時同楊鳳開始喺埋一齊？94年我翻嚟香港，嗰陣喪狗已經失蹤咗成年，我見阿鳳一個人冇人顧物咁凄涼，我咪照顧佢咯。我哋真係4年前先住埋啫嘛。喪狗失咗蹤，你係即刻同佢老婆喺埋一齊，你唔驚佢蒲翻頭唔放過你咩？喪狗根本冇當佢係人，成日拳打腳踢，就算真係關嚟啊，我都唔會俾阿鳳跟佢。跟佢，咪就一遲早俾佢打死。個衰人啊，唔係人嚟㗎，好人都唔黐家，一翻嚟淨係識得問我攞錢啊！我一冇錢俾佢啫，佢就當我係煙灰盅啊，揾煙頭嚟糟質我啊！你哋睇下，10幾年啦，啲疤都仲喺度啊！佢唔係人嚟㗎，佢連禽獸都不如啊！所以後嚟佢失咗蹤，你開心到連案都唔去報。佢失蹤喎，我咪當冇眼屎乾淨盲咯，我真係當佢俾仇家尋仇抌咗落大海度餵鯊魚㗎。我開心到啊，連還神都嚟唔切啦！我幾驚佢翻嚟揾我仲點去報警啫？咁點解你睇新聞見到喪狗死咗之後，唔同我哋聯絡啊？個天都肯收佢啦，我咪當冇識過呢個人啦，仲聯咩絡啊？就係咁簡單。事實就係你唔想再俾佢虐待，所以你索性殺咗喪狗，埋咗佢條屍，毀屍滅跡。我係有諗過要殺死個衰人，但係收尾我發覺我有咗先至冇計啫。點不知嗰個衰人啊，佢仲發酒癲，打到我小產，我喺病床度瞓咗個幾月先至執翻條命啊！就係因為佢累到你冇咗個 BB， 所以你就殺咗佢，幫個 BB 報仇，係咪啊？冇啊，我冇殺佢啊，咩啖？因為我明知我打唔過佢，所以我請咗個私家偵探，諗住希望搜集佢哋通奸嗰啲證據，可以告佢同佢離婚啊！你諗下，如果我可以一刀插死佢嘅話，我使乜使幾千蚊仔去請個私家偵探啊？你估我唔赤嘅咩？你請嗰個私家偵探係咪佢？都咁多年啦，我唔認得啊，都有啲似啊！嗰個賤人啊，死都死得衰過人㗎。如果早知佢死鬼咗咁耐啊，我就唔使驚足咁多年啦。人都死咗啦，積翻啲口得啦。我話殺佢嗰個啊，幫人積福就真啦。嗰個衰人喺出邊搞埋咁多女人啊！我屋企收埋嗰沓相啊，連1/10都冇啊！個私家偵探影嗰啲相，你仲 keep 住喺度？係啊，收埋晒喺度啊！嗰個衰人啊，連人哋嘅老婆都搞埋啊！我連恐嚇信都收到1封啊！封信有冇抌到？冇，同啲相擺埋一齊。我諗住第時我嚟做證據告佢啊！嗰個
個賤人打到我小產喺醫院瞓咗1個月之後，我出嚟再冇見翻佢。點不知翻到屋企，信箱入邊一大沓信都係佢，其中有一封仲係恐嚇信嚟添。喪狗，我哋江湖中人最緊要講道義，你竟然淫人妻女，簡直天理不容，人人得而誅之。如果你仲係繼續執迷不悟，後果嚴重，因住你條狗命，江湖大佬。知唔知係咩人寄嚟㗎？我點知啫？呢個賤人啊，梗係唔理好醜，但求就手就搞埋人哋老婆啦，結果咪搞埋自己條命。呢個我姊妹阿 M， 佢都要搞。呢個賤人都可謂唔熟唔食啦。呢個我親表妹，搞都不特止啊，仲要帶翻嚟屋企嗰度搞啊！呢個咧，我唔知佢係邊個啦。哎呀，點解會黐住嘅？唔好邊啊！唉，我諗啲相都唔係咁緊要啫。其實佢都死咗咁耐啦，仲查嚟做咩啫？咁你知唔知阿 Ann 而家住喺邊啊？冇幾耐之後，阿 Ann 咧就識咗個喺唐人街度開餐館嘅男人，跟住佢跟人移民過美國，都好多年啦。咁你表妹咧？舊年生 cancer 死咗啦。咁呢個咧？我頭先咪講過咯，我點知佢乜頭乜路啫？你啊真係唔係路啦，張相都冇事㗎，係唔知乜頭乜路嗰個就搣鬼爛咗。send 張相翻法證啊，或者得夠啦。香港濕氣重，如果啲相擺一段長時間唔喐，好多時會因為潮濕黐埋一齊。如果勉強搣會搣爛嘅。如果唔想搣爛張相都唔係冇辦法嘅。嗱，而家咩咧？就用1000cc 嘅清水，再加2cc 嘅醋酸，千祈唔可以多。如果多咗咧，就會好容易破壞張相表面嘅化學物質㗎啦。要浸一段時間先可以將佢哋分開㗎。不過你都要有心理準備，因為張相始終都浸過水，所以就算分得開都好啦，影像都未必會好清晰。點啊？有冇發現啊？封信擺咗15年，上面除咗楊鳳嘅指紋之外，發現唔到其他特別嘅嘢。不過咁，我發現嗰封恐嚇信嘅信紙好特別，佢唔係用緊一般書寫用嘅紙，係一隻叫網紋水彩紙，俗稱係軟紙。呢一隻紙佢嘅紋理比較細密，由於冇經過上膠嘅處理，特別容易吸收顏料，而且冇咁容易發霉同埋起毛粒。一般嚟講係用嚟畫畫嘅。一個中意畫畫嘅江湖大佬。我已經盡可能將張相還原。阿 Tim Sir， Madam， 你睇下。個女人都幾眉清目秀。金乜乜館，張相後邊嘅背景咁細，好難估喺邊喎。估唔到喺邊唔緊要啊，估到邊個會知，答案都係一樣嘅。咦？啲相我影嘅喎，你哋點揾翻嚟㗎？我哋揾到喪狗嘅老婆楊鳳，即係俾錢你去捉喪狗通姦嗰個女人。咁啊好啦，Madam，你揾到佢，即係證明我冇講大話啦。咁你知唔知個女人叫咩名，住喺邊度，同個喪狗咩關係㗎？阿 Sir， 佢老婆俾錢我咧，係影佢相同埋跟蹤佢嘅啫。佢隔離嗰女人我唔會查嘅喎。唉，關係咪狗男女咯。最你又唔認啦，咁認嘅地方？呢個邊度嚟㗎？金花賓館咯，喪狗條友咧成日喺度打躉嘅，咁樣噏得地方係佢先去嘅啫嘛。咁你實知道喺邊度嚟㗎啦？喺上海街舊街市對面啦。唉，嗰陣我哋查案成日去嗰度㗎，你知啦，捉姦喺嗰度啊嘛。不過最近好似改咗名叫芳華賓館，連老細都轉埋。120蚊1粒鐘，過夜3嚿。阿 Sir， 掃場使唔使咁早啊？你睇下，識唔識相入邊嗰個男人？
喪狗嘛，以前成日上嚟搞嘢㗎啦，化咗灰我認得佢啊！你知唔知佢真係化咗骨啊？我知啊，新聞有報啊。你有睇新聞都知道㗎啦。警方呼籲所有識得佢嘅人都主動聯絡我哋，你知又唔做？阿 Sir，去一去差館好煩嘅，我哋要揾食喎，邊有咁得閒啫？頭先你話喪狗成日嚟，你喺度做咗好耐嘅。10幾年啦，我僆仔嗰陣時已經喺度打工啦。後尾老闆話要賣，咁我咪頂佢嚟做咯，做到今時今日咯。呢度日日都咁多人出入，點解你對喪狗咁有印象？呢條友咁賤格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喪狗喺10幾年前啊，出咗名啊，喺呢度係最賤格古惑仔嚟㗎啦，成日喺度蝦蝦霸霸，啲女日日轉嘅。嗱，淨係呢度啊，都已經有3件啊。男人出嚟滾唔算賤係嘛？最賤就係叫雞唔俾錢啊，房租啊更加唔使指意佢俾，擠上到嚟咧，篤下個鼻就話算數喎，話當交保護費啊。仲有啊，食嘢啲外賣錢啊都唔俾啊，要我老細幫佢俾啊，正切精啊！睇嚟你都受咗佢唔少氣喎。氣啊點止啊！佢仲喐手打我啊！我條氣啊頂到今時今日都仲戳住啊！佢做咩打你啊？咪嗰啲外賣數咯！老闆啊，卒之俾到發懵，咁點啊？又買佢怕，咪揾到我啲僆嚟搞咯！叫我問佢收錢啊！叫你上嚟同我 happy， 你好似死老豆咁，而家同我一齊唔 happy 咩？嚇！笑下啦！教哥，咩事啊？我老闆咧就嗌我同你講，佢話咧佢啲小本生意嚟嘅。不過啊，好彩多得九哥你關照啊，成日上嚟幫襯。近呢半年咧，淨係賺你啲房租錢都賺唔少啊！九哥，房租係嘛？咦，我咁耐想同我房租啫係嘛？唔係啊，九哥，你咁俾面，我老闆啊點會同你計啊？不過咧，你最近咧淨係嗌外賣，夾埋都成幾嚿水啊！如果方便嘅話咧，找埋條數佢啊！九哥你呢期咁掂啊，嗰啲小數目嚟嘅啫，跌都跌咗去啦。哦，找數啊嘛！係啊，九哥係。等等啊！死啊！叫我找數，你 short 咗啊？我喪狗食嘢都要俾錢嘅咩？有機會俾你請我喪狗食嘢啊！你執到啦！仲敢同我攞錢？你有咩病啊？做到差人上嚟咪仲麻煩，扯啦！嗰日佢咪帶呢條女上嚟咯，嗰條女手上面咧攞住個袋嘅，個袋入邊裝咗煙灰缸。嗰隻癲狗啊，諗都唔諗啊，就一嘢嚼埋嚟啦！我入廠啊，連咗幾針啊，無啦啦多達啦！你知唔知嗰個女人叫咩名？住喺邊度？點樣揾到佢啊？喪狗次次上身嚟，錢都唔會俾嘅。仲點會俾條女嘅身份證我登記先得㗎？不過有一樣嘢出奇喎，佢擠帶啲女上嚟咧，我一眼睇得出佢係出嚟做。但係嗰條女斯斯文文、陰聲細氣，十足十一個師奶仔咁嘅。嗰次咧，俾佢搞完之後，仲搞到佢眼紅紅，好似受咗好多委屈咁嘅。不過咧，講開又講喎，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啊？人哋話咧見紅老禮啊，原來真嘅。我俾佢車咗嘢之後咧，老闆即刻同我講話：喂，唔好意思，加我人工。買又俾我買中個大冷門喎，我仲贏一。你個煙灰盅條女有冇上嚟攞翻？冇啊，老闆話用得唔好嘥，咪擺埋一邊咯。後尾我越用就越老禮喎，咁咪攞翻嚟自己用咯 ，keep 到家下啦。咁你而家擺咗喺邊？嗰度啫嘛。就係呢個啊？係啊。你翻去 check 下。唔使 check 啊！個煙灰缸跟我10幾年喎，你攞走佢我唔老禮喎嚇。咁既然你講到個煙灰盅咁老禮嘅，可能幫我哋破到案咧。總之咧，單 case 一完，即刻俾人哋連埋條毛巾。有冇辦法徹徹底底咁整翻乾淨佢？但係又唔可以破壞原本嘅顏色，做唔做得到？哇，係啲積咁厚，肯定係積咗10幾年嘅煙油同埋尼古丁啦。我諗要用稀釋嘅乳化劑，嗱，好似甘油脂肪酸酯或者硬脂乳酸鈉，將佢嘅煙油一層一層咁抹走就得。用啲咩方法整翻乾淨佢咧，就你決定。但係就一定唔可以破壞陶瓷嘅表面，因為可能有啲重要嘅線索喺度。放心啦，添 Sir，我會同佢做翻個靚 facial，等佢重現光彩，後生翻15年。
啊，唔得閒嚟探你，叫我嚟探你啊！你隨便坐啦，好嗎？唔使啦，我講完就走㗎啦。你想講啫，我哋未必想聽㗎。咩事啊？其實我今次嚟咧係想同你講聲對唔住，件事咧都唔關阿 Ben 事嘅，啲衞生啊係佢 partner 你㗎。其實阿 Ben 都係受害者，話晒係同一個姓，閂埋門，你想我點話佢都得，冇必要搞到上法庭啊！我冇怪過阿 Ben 啊，一天口慶啲食物好容易壞㗎嘛，我自己唔小心咋。我過2日出院㗎啦，冇乜事㗎。國英佢明白㗎啦，佢唔會追究㗎啦，係咪啊？冇事啊。誒，咁啊，搞清楚就至好啦嚇。喂 ，Ben 啊，媽咪啊，我啱收到信，話酒樓俾政府票控，而家要罰錢兼暫停營業等通知。律師話要睇個官點判，隨時唔知罰錢，又可能要坐監啊！嚇！我翻嚟先同你講下，你哋兩個都算陰濕喎，明明投訴咗唔出聲，仲要睇埋我做場馬騮戲，分明係玩我啫！你講乜嘢啊？你啲咁嘅衰人，我費事同你講啊！你哋心腸咁毒啊，因住有報應啊！呢個醫院嚟㗎，唔該你唔好喺度發癲啦！要唔要我請個護士抬你出去啊？你好嘢，芬姐。你哋啲男人啊犯賤㗎，齋睇個樣喎，色字頭上一把刀啊，明知有毒都送上門，嫌命長啊揾佢啦！你講夠未啊？係啊！你拎埋支嘢出去。我實走，費事喺個蜘蛛竇度啊！係啲蠢人先會衝入嚟㗎咋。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啊！啲人話好多香港人咧有情緒病，原來真嘅。啊，對付呢啲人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唔好理佢。啊 ，Andy 啊，阿姑姐咧知你入咗醫院，就叫我特登咧攞啲粥嚟俾你嘅。咁有心啊！阿媽我冇胃口啊，冇嘥啦。阿姑姐話咧，呢啲係啲咩啊？芋耳、黃耳、粟米齋粥，健脾開胃，或者係煲得幾面嘅。Connie姐一番心意，我想食少少喎。好啊，唔該晒。阿媽佢話冇胃口，結果成壺粥都食晒。如果有 Connie 姐咁嘅姑姐，咁咪有口福。哇！咁我驚你到時咧，日日要做幾個鐘頭運動減肥至得啦。咁你應該做好多運動。係㗎，我騰嚟騰去送外賣咧，都消耗幾多卡路里㗎。咁一句多謝夠唔夠找條外賣數啊？條數咧係我之前爭你嘅，應該同你講聲對唔住先啱數。嗰日咧，我話你支筆嘅背後應該有個快樂故事咧，睇嚟都係我自作聰明。咁我確實曾經快樂過嘅，咁冇嘢喎。你知唔知咧？曾經呢兩個字咧，係天下間最毒嘅詛咒。我曾經有錢過，我曾經後生過。我曾經擁有過，即係講出嚟咧，好似一切都係 past tense 咁，好似以後都唔會再有。將啲嘢咧屈屈埋埋，好傷身嘅。揾個朋友傾下又好，講下又好，喊下都好啦。總之咧，揾個你認為舒服嘅方式發泄晒出嚟，咁樣先係最好解決問題嘅方法。Victor 已經洗乾淨個煙灰盅，發覺裏邊有一個類似印章嘅圖案。妙雲93，好少煙灰盅有啲咁優雅嘅字㗎喎。如果呢個唔係煙灰盅，會唔會合理啲啊？唔係煙灰盅，咁係咩啊？係水魚。好多寫書法嘅人咧，都中意用佢嚟栽水開墨嘅。行內人就叫水滴。最初我都覺得呢個煙灰盅嘅造型好特別，而家俾我睇埋妙雲呢兩個字，我就更加肯定我嘅猜測冇錯。妙雲可以係人名，亦都可以係書齋名。係人名，你睇下。張妙雲，教整陶瓷嘅人，零舍有文化，個樣都零舍端莊啲喎。咁熟口面嘅。
喺邊度見過佢咧？好啦，嗱呢個禮拜咧，我就會將我作品燒好，咁下一堂嚟學賞識好冇？好。好啦，下禮拜見，拜拜，張仔。拜拜，慢慢，拜拜。隨便睇下。呢度有冇得教細路仔學整陶瓷啊？係啊，我哋下個月咧有個新班，就俾8歲至12歲嘅小朋友嘅，而家報得名㗎啦。我哋每班咧就唔多個6個。我想拎呢張錢翻去同我先生商量下先決定。好啊好啊，有啲陶瓷班嘅書法班，可以同個小朋友傾下喎。最緊要咧佢有興趣學。好啦，唔該你。我哋大人都有班㗎，一班3個人，咁我學得快啲㗎。呢個叫妙雲工作坊，咁妙雲係你啊？係啊，我叫張妙雲。你識唔識喪狗啊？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馬國英。有單 case 想請你翻去俾啲資料。張美雲小姐，請問你識唔識得呢個人啊？對唔住，我唔識得佢嘅。咁或者你睇埋呢張，可能你有啲印象。點解？點解你哋會有呢張相嘅？你應該問點解你會俾人影咗呢張相嘅？俾假口供妨礙司法公正要坐監㗎。我識得佢，周長發，喪狗啊嘛，正一衰人嚟噶，連狗都不如。如果死咗真係天有眼啊！你咁憎佢又同佢上賓館，你哋嘅關係都幾特別喎。我同佢咩關係都冇噶，係個衰人逼我。如果唔係驚佢搞我屋企人，我寧願死都唔會同佢。成件事到底係點啊？如果唔係落咗嚟香港，就唔會識得你個衰人。咁就由你落嚟香港開始講起。我同我老公阿輝好早就結咗婚，成日聽人哋講話香港點好，我哋申請咗好耐，卒之係79年嗰陣就批咗。本來仲以為係個好嘅開始，點知原來係個噩夢嘅開始就真。哎呀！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擺我翻咗度棘人！對唔住先生，對唔住，起碼賠翻1000幾百蚊拖入費啦嚇！你算我少少啫喎，少少，咁即係想唔賠係嘛？咩事啊？阿雲啊，呢個係哥。喂，冇嘢，哎呀，我同個鄉里打個招呼啫。你梗係阿嫂啦，我叫周長發啦，係人都叫我做喪狗㗎。點稱呼啊？後來同啲人傾開，先知道佢係嗰頭嘅惡霸。之後冇幾耐，阿輝上咗佛山嗰度入貨。有一晚，我去咗姊妹嗰度好夜先至返屋企。走翻屋企，閂埋門，匿埋喺一角，係咁喊，一路喊到天光。點解當時你唔去報警？我已經六神無主啦，阿輝又唔喺我身邊，我唔敢諗，如果佢知道我俾人強姦，佢會點樣睇我？所以你就唔出聲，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之後我去到邊度都有阿輝同我喺埋一齊。後嚟我聽人講話個衰人犯咗事坐監，我先至鬆一口氣。之後我哋由上環搬咗嚟油麻地，我就冇再諗過衰人啦。點知喺15年前，喺我老公生日嗰日，我親手整完佢份禮物，諗住去餅鋪攞個蛋糕翻去同佢慶祝。竟然俾我撞翻個衰人！發雞盲啊你！乜係你啊？佢估到我冇膽同我老公講，
於是就逼我即刻同佢開房。如果唔係就話俾阿輝知，我冇得揀。呢個就係你想送俾你老公嘅生日禮物。如果唔係我想做靚啲，上色上耐咗，遲咗去攞個蛋糕，之後嘅事就唔會發生。你老公係咪7月生日㗎？係啊，7月17。喪狗強姦你在先，跟住逼你去開房，你唔想再俾佢威脅到，一怒之下就喺7月20號約咗佢出嚟，殺咗佢係咪啊？冇啊，我冇殺佢啊！我咁憎佢，點會約佢出嚟啊？但係偏偏喺2日之後，又俾我撞到個衰人。2日之後即係7月19號啦。喺邊度見啊？慈雲山村配水庫啊？咩配水庫啊？係喺我仔個學校出邊啊！嗰日下晝，我接阿基放學。咁啱啊，靚女！湊仔放學啊？喂！哎呀，你咁心急做乜嘢啊？今日你阿九哥唔得閒應酬你啊！呢度亂講乜嘢啊？你做咩人嚟揾我啊？呢度我仔學校嚟㗎，你咪想逼死我先安樂啫！收聲啦，八婆！我今晚有拳賽，唔得閒應酬你，係你時運高撞到我咋？過2日啦，過2日我實嚟揾你啊！我唔會再同你咩㗎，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聽住啊！你唔想我交條鏈俾你老公，過2日我嚟揾你，你好乖乖地出嚟啊！咁喪狗後嚟仲有冇揾你？冇啊，唔知點解之後冇再揾我。我做人嘅天可憐我，佢又俾差人拉咗去坐監。呢段時間你最好唔好離開香港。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我會隨時叫你翻嚟協助調查。Madam 啊，阿輝唔知呢件事㗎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話俾佢聽啊？喪狗俾人殺咗咁多年，條屍都可以掘翻出嚟，咁即係證明咗有啲嘢收埋都冇用。如果我係你，我會選擇坦白。咦，阿輝，點解你會喺度嘅 Kitty 話俾差人拉咗，我咪嚟揾你咯。佢哋想知道一啲關於喪狗嘅事，咪揾我嚟協助調查咯。輝啊，今晚有件事想同你講清楚㗎。得啦，翻嚟先。你冇同阿基講話我喺度啊嘛？冇，我知你怕佢擔心噶嘛。雲啊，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係咁支持你嘅，我哋一家人嚟嘅。越問就越覺得喪狗撲街，最慘就係佢老婆張妙雲，俾人強姦咗又唔敢話俾老公聽，佢老公嘅嘢俾老婆瞞住咁耐。佢老公根本一早就知道佢老婆俾喪狗搞，係人個老婆俾人拉上差館都一定好緊張嘅。頭先佢老公都好緊張㗎。但係當佢聽到佢老婆上嚟係因為喪狗，佢反而平淡咗。我直覺覺得佢根本一早就知道喪狗同埋張妙雲嘅關係。最可疑嘅就係張妙雲話有嘢同佢老公交代，但係老公一啲好奇都冇。佢咁嘅反應只有一個解釋，就係佢根本就知道佢老婆想同佢交代啲乜嘢。你睇下呢封恐嚇信，呢個所謂江湖大佬寫嘅字，無論橫畫或者直畫都好利落，撇同勾都好有勁度，用嘅詞語竟然係淫人妻女，天理不容，人人得而誅之。你記唔記得以安講過呢封恐嚇信係用咗畫畫嘅網民水彩紙寫嘅？我記得張妙雲嗰度係有教字畫，而且仲係佢老公教嘅。仲有呢度寫住後果嚴重，你睇下個嚴字，同我嗰日喺妙雲工作坊攞個單張上面嘅嚴字係一模一樣。普通人寫嘅嚴字應該係2個口字頂嘅，但係佢呢一個咧就用咗簡體字。你話有冇咁巧？係喎。所以我哋而家要做嘅就係揾個3面口嘅人去買咗佢老公嘅墨寶，然後攞埋呢封恐嚇信攞去俾法證做筆跡比對。Yes, madam。雲啊，等我幫你補啊！你瞓一陣間等開飯。我唔想瞓啊！我一靜落嚟，眯埋對眼就會諗翻起以前嘅嘢，我覺得好辛苦。發生咗嘅事，
咪就由得佢過去咯。我真係傻，應該早啲同你講，唔使自己屈喺個心度20幾年，驚咗咁耐。有啲嘢收埋唔講得，確實會好痛苦。我明白嘅，唔好補啦。反正爛咗嘅，補翻都會有個痕，倒不如買個件新嘅，重新嚟過咪仲好。做咩？你隻手指做乜嘢啊？嚇！冇事冇事，啊呢排時不時都會係咁，可能我揸筆寫字寫得多，我諗搽啲按摩膏就冇事㗎啦。阿爸阿媽，基，喂，快啲沖個涼唞陣間，好快飯食。係咧，佢代理權傾成點啊？搞掂啦，以後入貨咧就平好多。叻仔。喂，錢係賺唔晒㗎，咪淨係掛住做嘢，捱壞身體啊！我知㗎啦。係啊，今年公司賺到錢，我諗住請大家去旅行。啊，你話呢個時候係咪應該去歐洲咧？一家人齊齊去玩，去邊有乜所謂啊？就算去離島住翻晚都開心㗎。係啊。我越睇呢個福字咧，就越覺得我自己寫得好。你哋睇下嗰啲筆畫咧，又肥又飽滿，就好似我哋一家人咁，幸福到滿瀉啊！雖然寫恐嚇信嘅人刻意隱瞞書寫嘅習慣，但係由於佢平時寫稿有個人嘅風格，所以只要稍微留意一下，就會發現佢嘅共通點。就好似左邊呢封信上面嘅道字，同右手邊線面上面嘅遊字，佢哋個撐艇嘅筆法係一樣。我哋再睇下信上面筆字嗰一點，同右手邊線面上面心字嘅嗰一點，佢哋嘅力度都係一樣。最後，其實每一個人寫字嘅時候，筆畫與筆畫之間都會預留一啲空間留白，而且每一個人都好唔同，有闊窄多少嘅分別。但係喺信上面嘅呢個人字，同右手邊淫字上面嘅人字，雖然佢嘅大細好唔同，但係佢嘅一撇一捺中間嘅空間竟然係一樣。咁即係話呢兩份文稿，無論喺力度、字形、空間留白呢3方面都好近似。我哋絕對有理由相信係出自同一個人嘅手筆。咁就證實咗嗰封署名江湖大佬嘅信，就係張妙雲嘅老公傅志輝寫嘅。最終誰擔當的主角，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掩望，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。遺憾亦太多。